晶啊，咁其實咧我哋都有其他咧。Andy 呢個咧，我哋就其實你話選擇困難症，我哋好多唔同嘅款啦。咁你可以試下個水滴型，即係頭先你講話啊，你可以試一個50分嘅效果點啦，係啦，50分嘅效果啦。跟住呢個係75分啦，一卡咧，卡半，兩卡嘅效果啦。咁你話啊，我又想試下其他個形狀喎，譬如話 Radiant 呢個雷迪恩呢個啦，咁譬如話50分、75分、一卡、卡半、兩卡，你會大概睇到邊一個卡數係襯你多啲咧，同埋你頭先話你中意嘅心形啦，一卡係咁樣嘅，卡半、兩卡，甚至3卡都可以嘅。好啦，咁呢個就係金色個托啦。咁如果你話啊，我想睇下其他效果喎，咁你都可以試下呢個白金嘅托啦。白金嘅托你都可以睇翻呢個水地形，究竟呢個係75分好睇啲啊，一卡、卡半定係兩卡會好睇啲咧？咁樣係啦。你而家心水大概邊一個啱啊？邊個卡數會多啲啊？而家大概1.5至2卡都覺得好靚。係啊，嗱，頭先仲有個水滴呢個橢圓形啦，橢圓形呢個係一卡、卡半、兩卡，係啦，同埋呢個就最傳統嘅圓形啦嚇，咁呢個就係一卡啦，呢個係卡半，呢個係兩卡嘅。咁而家點咧？即係大概你 prefer 邊種咧？而家中意祖母綠嗰個心形同埋水滴形嘅。水滴形啦，祖母綠呢個形狀啦。你中意呢一個祖母綠呢個？係啊，卡半。我覺得你卡半兩卡中間呢個 size 啱你多啲咯，係啊，呢個卡數會啱你隻手咯。好靚。係啊，你咁你覺得卡半定兩卡靚啲啊？我就覺得卡半兩卡是但一個都 OK 冇問題嘅。超過3咧，我就覺得比較浮誇少少啦。有時翻工啊，或者出街有時啲朋友會覺得哇咁大隻啊咁啊，咁反而係 casual 嘅話，我覺得卡半至兩卡嘅一個 range 會啱你咯。好。係啊。咁你而家中意係呢一啲金色嘅白金托啊，定係中意黃金嘅托多啲咧？兩個都。完咗之後大概咧就2個星期到就 ready 啦，咁到時可以帶 Cindy 再過嚟試咯。好，多謝你先啦 Cindy。咁如果你再要其他咩頸鏈啊、戒指啊，咁啊可以翻去攞下先，下次我哋都可以再慢慢配翻一套俾你咯。OK，好 ，thank you 你，thank you 你。快啲嚟我哋嘅專門店訂製你嘅專屬鑽飾啦！